片啦，咁一包咧係會有100片嘅。咁用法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係啦，咁我呢度可以示範下啦。咁我攞一塊，係啦，咁呢個，咁譬如咧，一啲膠水漬啊嗰啲咧，係啦，即係譬如我滴咗啲膠水，係啦，咁然後咧蓋會有啲膠水漬喺度嘅，係啦。咁我滴完之後咧，咁就攞呢個棉咧喺呢度抹咗佢，係啦，咁佢就會可以清潔得比較乾淨啲，就唔會殘留咗啲膠水漬喺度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咁呢個就清潔棉片啦，係啦，好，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膠水，一啲貨清潔你嗰個睫毛鉗啊，一啲用具啊工具嘅一啲係啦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咁就係咁樣。你好，hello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咧開咗佢，咁譬如我要清潔呢個鉗，咁你咧就浸落去，等3至5分鐘，係啦，咁你拎翻出嚟咧，咁佢就係一個好似全新嘅個鉗，咁就可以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可以咧，唔使搞到即係個膠水有啲鉗係，即個鉗嗰度有啲膠水漬咧，就好難黐，咁即係呢個就可以清潔嗰個膠水，係啦，好，OK。咁呢個都好方便，就咁有埋個蓋。好，咁然後啦，仲會有呢2款嘅一啲睫毛嘅掃啦，係啦。咁呢個睫毛掃咧就會有2隻唔同嘅顏色，係啦。咁每一包咧係大概有50個嘅掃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都好抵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個。係啦，咁就價錢嗰方面咧，可以歡迎咧去翻我哋個網站嗰度睇翻個價錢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都做緊啲 promotion 嘅，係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入去望下啦，咁樣。OK。